雀喺呢度攤啲牌出嚟。I'm hungry。你睇唔到我做緊乜嘢嘅咩？我唔得閒煮啊，你自己求其揾啲嘢食啦。爸比，我又想打麻雀啊！細路仔學咩人打麻雀啊？翻去溫書啦！真係好悶啊！我呢係賭錢遊戲嚟㗎，細路仔唔啱玩㗎。唉，唔緊要啦，年尾18歲，怕乜啫？你哋係大個先講啦，翻去溫習啦。唉，有冇嘢做啊？咁你以後唔好叫我唔好打機啊嚇，我唔聽你講㗎。哇！而家啲細路好醒喎，駁嘴駁舌，仲識有樣學樣添。哇！咪住，我都要做個好榜樣先得喎，唔係啲細路仔又學晒我哋啲衰嘢嘅喎。所以我哋到以後就冇屋企打麻雀，就唔好話去賭錢啦。唔係啲細路仔就會越學越壞㗎啦。你又講得啱喎，我哋有口話人，冇口話自己，成日話啲細路冇節制，其實我哋自己打麻雀打到都唔停得咁滯。諗下連飯都唔煮，真係有啲過分喎。如果我諗我哋第日叫啲細路唔好打機咧，佢都唔會聽我哋講嘅。又係喎，諗落啲細路節目講嘅嘢，自己都好似有啲雙重標準喎。既然賭錢係唔啱嘅，自己又點解要做咧？不如以後我哋揾啲好嘅娛樂啦，例如行下山啊、打下波咁啦，唔好再打麻雀啦，好唔好？好，一於咁啊！ Mom, I'm really hungry。得，阿仔，而家即刻嚟煮飯，唔好玩啦。OK。